睇住啊！想當年嘅 3D 肉蒲團之極樂寶鑑，大家都一定會記得幾件事。第一件，重點場面，葉山豪一跳10幾多 P， 你我就其他嗰啲臨記裸女輸到仆街。杜汶澤演繹網民評呢套戲嘅潮文中肯度呢，事關觀眾本身打算入場觀摩 3D 高難度動作場面噶，點知 3D 嘅係子彈同血漿、人體爆炸同埋內臟橫飛咯。再聽下，老夫正是極樂老人。把聲咩趣都冇晒啦。講開雷神就嬲啦，套戲未上話係咁吹雷海恩3點進路，點知係入到戲院得男主角葉山豪有露到心口粒肉咋，想嘔咯，認真老點啊！不過網民數足7宗罪又如何？當年套戲上咗幾日啦，就勁收1500萬啦。蘋果 App 新加製，包你分門別類，任揀心水內容。撳加製咁易，睇乜我話事？